俊，我哋到底有冇嚟錯地方㗎？喺個後巷度食嘢？好似問下你先，可能真係嚟錯咗喎。冇錯啦！我約你嚟後巷，不但止係我仲約埋香港網絡飲食界兩位好多 fans 嘅 foodie 嚟添。得，沙仔情侶，媽媽，我哋今日咁多人喺呢度食嘢啊？點止啊？仲有我哋 I 隊 E 隊嘅孫女咧！到啦！歡迎嚟到橋居酒屋。食嘢啦！而家要向大家介紹嘅係橋居酒屋嘅老闆 Kevin。咁就你哋幫我介紹啦，因為我有少少唔識講嘢。我哋由你兩個講啦。好啦，橋居酒屋嘅由來咧，已經喺香港咧開咗1年噶啦。老闆咧就係想有呢個深宵文化擺喺香港，咁就好似日本嘅居酒屋咁樣啦，一路食住串燒啦，飲住啤酒或者 sake 啦，咁享受呢一個氣氛嘅。冇錯，除咗呢個氛圍之外咧，咁老闆亦都非常之貼心啦，因為佢將所有嘅價格咧盡量變成一個大眾化，令到大家都可以感受一種快樂啊！老闆講得啱唔啱啊？完全正確。完全都要讚你哋啦！食飽晒啦，開始做嘢。好啦，咁喺開始之前咧，我哋就要問下 E 隊啦，因為 E 隊你哋上次贏咗3分咯喎，咁你哋會唔會科1分咧去換我哋今次 On Your Mark Channel 所提供嘅爭霸道具咧？你哋科唔科分？嗱，打機都課金啦，我哋梗係課分啦！課分！哇！咩嚟㗎？呀！睇下咩嚟嘅先？嘿，有手瓜！哇！我知咧，就你啦！點解係我啊？冇錯啦，呢一個懲罰道具咧就將會由 I 組嘅隊員帶住啦，然後咧進行呢個對決嘅。咁我傳咪得咯？唔得，因為遊戲規則咧一定要係帶住道具嘅人去煮，而冇帶道具嘅咧只可以喺隔離度做副手。帶住道具啊，都贏你哋啊！係咩啊？今次我哋對決嘅指定食材係海膽。海膽呢啲咁鮮味嘅嘢，整咩好啊？不如加啲清新少少嘅嘢，例如咧，提子或者係西柚，哈密瓜，點樣襯啊？哈密瓜汁，好似可以喎，掂咧。但係我覺得仲爭咗少少嘢。差咩啊？豆腐咧？好啊，即刻試下啦！哇，好危險啊！得，8嚿啊！跟住你幫我加少少水，夠未啊？夠啦，夠。點解唔係直接倒落去嘅？儀式感啊！咁梗係唔少得我哋嘅靈魂人物豆腐，哇！點擺喺上面？好嘢，完成！我哋今日嚟整海膽 toast，咁我哋一開始咧就會將我哋塊 toast 一分為2，然後我哋就會將砂糖同埋牛油撈勻佢，然後好似搽果醬咁搽上面頭。然之後將兩邊煎至金黃色，然之後擺上海膽就完成㗎啦。咁呢個我哋切咗個皮先，搞掂。可以攞多少少糖，我覺得。放晒啦。真，咁我哋嘅邪惡金
黃色嘅雙重海膽就大功告成啦！嗱，Kevin 老闆今次咧就冇得怕醜啦，因為嚟緊咧你就要同我哋沙仔情侶咧就幫我哋試下究竟邊一款好味啲啦。我哋睇下一人一票邊一隊勝出啦！冇錯，因為贏出嗰一隊咧，佢嘅菜式咧就將會留喺呢一間嘅餐廳度咧繼續賣㗎。而贏出嘅咧係會有3分㗎。而呢3分咧就可以留嚟我哋下一集嘅時候咧，就愛嚟課分買道具，繼續去爭霸嘅。最後睇下我哋嘅節目第一季，邊一隊贏咧，咁就可以得到我哋特約贊助奧家康健康產品系列嘅豐富禮品啦。好啦，而家咧就請3位一齊可以開始試食。好好食，我哋嗰個啦，我哋嗰個黃金湯嚟。哇！試完豆腐啦，佢哋而家開始試多士啦，波波㗎，哇！好啦，咁而家大家都試食完啦，咁問 Kevin 老闆先啦，你覺得邊一個好食啲咧？我就覺得呢個哈密瓜海膽豆腐比較好啦。咁沙仔情侶咧？我覺得呢個 toast 好食啲喎。嗱，識貨，女仔我都揀豆腐喎。哦，咁即係2比1喎，即係我哋贏啦！冇錯啦，咁換言之，咁今日咧嘅勝出隊伍咧就係 I 隊啦。I 隊哈密瓜海膽豆腐獲勝嘅，咁嚟緊咧就會喺 Kevin 老闆呢度咧繼續賣嘅喎。好串啊！但係我又想留翻呢個海膽 toast，因為我覺得呢個都好好味喎。嗱，老闆識貨即係兩個都可以留低喎，咁不如老闆開個價錢，你睇點標價先？呢個哈密瓜海膽豆腐咧，我諗住係168蚊。另外呢個海膽 toast，我諗住係158蚊嘅。哇，不如平啲啦，平啲，咁不如你哋去定價啦。 50蚊啊！平咗50蚊都仲要100幾蚊喎。咁沙士情侶你哋又覺得咧？咁啊，再平咗20蚊添咯。哇，即係平咗70蚊喎。可以。老闆得唔得啊？好啦，咁不如咁啦，呢個海膽豆腐咧，我哋就賣去98蚊啦。咁另外呢個海膽 toast 咧，我哋就賣88蚊啦。